早晨，早晨，我又開240公里車咧，去揾早餐食。大家知唔知我去邊度啊？出發！我嚟呢度食早餐啊！呢啲有風味嗰啲山寨黃食早餐。唔該，椰齋啡奶茶啊！我同阿挺爺落咗香港啊，嚟整杯先，身體健康啊！身體健康啊！挺爺嘅。挺爺食咩啊？挺爺雞扒7件一定。我個沙爹嗰邊唔該啊！哇，沙爹好靚。落到嚟香港啊，當然要整個港式早餐一下啦嚇。火腿蛋啊，沙爹牛麵啊，哇啲牛肉睇住好靚，哇啲沙爹好香。好啊！齋啤啊，精神，大佬要精神啊！精神啊！今日呢個香港早餐食咗90蚊啊！挺爺抵唔抵食啊？抵食，抵食啊！咁多啲嚟食咯喎！